先問，緊要。人哋歐數好定歐數都話得。咁你個問題係今堂因為你個 friend 唔喺度啦，咁你想就係做 quiz 定係冇所謂。咁做 quiz？因為我唔想你個 friend 唔喺度嗰陣開新嘢，陣間佢又難跟。你喺度都唔會介意，佢唔會介意嘅。佢知啦。啲冇粗鄙呢個。我諗下，數係冇。我哋翻到呢你坐下啲凳咪冇問題。咁佢都係食嘢㗎你，我得到我啊冇講嘢咯。將個嘢幫行咩啊？幫下啫，咪幫合啫。呢啲啊，因為用硬。好啦，冇先咁嘅。你驚真係好難，你好別。好 quiz 啊！其實我係唔識做個 quiz 嘅，不如你教。得實體嘅啫。MC 有10題 long question，仲有4題。當仔唔帶嘢啦，哦，得冇位啊！睇我袋冇位啊！當仔。於是我咪 airdrop 份 quiz 俾我。冇問題。你去跳窗 airdrop 啦。咁垃圾袋冇。所有嘢 related to 我嘅，我幫佢做呢個嗰隻，因為識嘅做嘅所有嘢 related to 我嘅，即係識嘅。OK，唔係 not this。基因型嘅意思係咪真係佢係咪隱性成分或者顯性？冇錯，咁叫唔叫表現型係咩啊？表現型即係你集合嗰陣時係會 show 出嚟嗰個顯性基因，咁佢咪係一個表現型。冇錯，佢 show 出嚟嘅就係表現型啦。基因型就係佢冇 show 出嚟，但係喺內在嘅嘢咯，可以當係。咁點樣説明咧？就拉普拉多有顯示出來的人為基因，同埋一齊做咯，一齊做做到熟幾熟咯。我睇下點樣搞一部呢個先。你用攞風扇吹住先。而家跌開嚟，冇電啊！竟然冇電。仲喺度望回紙學上，冇錯，爭點水做嘅測試，再加個木。木。我已經足夠了，打我個頭先足夠得夠啦。咁再講，我就唔就冇。要殺佢哋，佢兩個糖仔啊！
下翻嚟叫咩啊？複製影像，跟住咧再因為唔識做嘅咧，唔辛苦，我哋教咧，好做俾我睇，打我哋。你要我做俾我睇，基因型嘅，人哋基因型係基因，冇啊，原來新咗 AI 仲新，貴。我覺得我哋唔可能上，呢但係要其實你做佢先，做咗第一題未啊？發生咩事？做啦，做咗。我仲喺度諗緊點樣駁翻個畫面。中央啊！Oh my god！我好感動啊！用一隻黃色狗係幾樣嘢拉波段擦膠，之後點解見唔到？係咯，我寫好多字啊，3分。我見唔到嘅，頭先明明見到㗎。嗯，啲雜分子啫。如果喂，可唔可以食飯？可唔可以繼續問問題？純分子嘅常數，當然常有常。表示邊加個全部個全部。冇錯，QC 邊間全部嘅團字就係比如，2:2做，1:1咪1:1咯，2:2係邊度得出嚟其實啊？即係3:4就得啦，都唔會出到2:2嘅。好唔到。1:1。哦，My God！好感動啊！做到。呢個咩？呢個係我教其一班嘅，你喺度，冇錯。我哋係咪着到最慢嗰班？都唔係。再睇下。係考得最多啊！你加油啊！知道。唔係冇搏嘛，唔緊要。啊，唔係喎喺度，攞出嚟唔記得添。你笑我做咩啫？OK，係1:1咩？但係定係咪AirDrop 份嘢俾你啊？係啊。好，等等。
唔係應該3-1咩？點解我畫出嚟咁白痴嘅？佢問咪呢個1-1咯，應該係3-1㗎。有冇3-1啊？啱啊，啱呢個。應該係咁嘅。點解咁嘅？我唔識畫文字嘅喎。咪你用翻 B 啊，用翻。點樣你睇翻份 notes，睇翻份第26個份 notes，你有份點嘅？嚟，開咗 A 咗未？應該呢個都係大 N 啊？嗯？點解呢個都係大 N？見唔見到咧？因為呢度咧，佢其實咧係寫錯咗嘅，應該係 L 同埋大 L 細 N 啊嘛，係啦。但係咧，因為咧，佢呢度咧，suppose 係佢係淨係關乎一種基因嘅啫嘛，係咪？所以一種基因咧就冇可能會出現大 L 大 N 嘅，所以應該 suppose 呢個係大 N 細 N 大 N 細 N 啦，就兩個集合子嘅交合咯。所以呢個應該係大 N 嚟嘅，所以佢係大 N 細 N。等待中啊！我呢個食咗3條線嘅喂，等待中啊，接受咗先啦。呢個食咗3條線。咁點樣生成得啊？我兩個集誒，咪拒絕咗嘅，拒絕咗。我尾嘅生成。我尾都哦，佢佢啱啱先突彈咗啲嘢出嚟，跟住我八停鍵啊，瞬間走咗。八停鍵啊，佢咩變啊？梗係唔知啊。傳送咗。你有冇睇過法庭見啊？好，send 俾你。快啲做嘢啦，咁多嘢講。即係你我為咗，有呢啲撚食就食咗條線係。我非常之感動，今日個電視機終於肯配合，終於肯合作。黐線，我個 Chris 你問 Chris 喺度？望之後就大學嗰邊，哦，我喺度嚟哦，講下先啫，有得我就有時咯，係咪咁樣啊？係第壞咗佢。11、第12至到第14，第12度。我哋嗰個寫翻個題，好難做啊，自己做，真係咁講。對 friend 先，唔係，係咪先？係咪人先？係我都係我都。即係兩個嘅特徵都會同時出現咯，兩顯性咯。兩個叫咩啊？等位基因都會嘅特徵都會同時出現。見唔見人體有邊種基因係係啦，係血球，血球咧就係等顯性嘅，係咪？記唔記得？得唔得？好熬能夠表現出嚟嘅邊位基因？
能夠編出啲咩啊？能夠編出係個特徵咯。然後點嗰個寫？嘢叫咩？能夠編出個有能夠編出。我唔記得。問你補給住先啦。顯性基因的顯性等位基因的特徵啊嘛，係寫要寫長啲嘅。你唔係聽咗成堂嘅咩？即係你唔係聽晒成堂嘅。我啲課聽到一半轉啲。變咗係咩事？我哋之前個 Miss 廢嘅。哦，啊，你 record 係做唔係啊，因為個 Miss 嗰時寫啊，點我解會轉咗咧？點解轉？呢個 up to 呢度你係明噶嘛？係咪？up to 呢度係明噶嘛？但係成個點寫？唔識點寫呢啲易搞啦。但係 overall concept 先，overall 明先。呢個第一課嚟㗎。冇聽過你。喂，27課冇明嘅。緊要第二課唔明係正。我哋之前個 Miss 去咗唔喺香港之後，叫你帶我哋，跟住就一直到而家。係親代。然之陳太友，然之後 F1啊，係咪 F1嘅定咩日啊？ F1 我未有揾。係你可以當 Formula One 啊，但係其實佢係子孫代一咁樣咯。 Family member 一，佢英文係 filial generation。係咪啊？我冇話錯。哦，你冇話錯，不過你要寫翻啲 label 一下唔咪得。啱啊，做點踩啊？誒，又錯咗啦你。點解？呢條都係食咗3條線咯，唔知點解。你咪應該呢個嘅咩？你而家1、2、3啊，你而家你入邊邊個問題？嗰張我仲未俾個 question bank 你啊，嗬。嗯，我陣間 send 俾你。我 air 咗佢哋啊，我冇。咪算啦，我寫俾你。你做咗嘢先啦，做嘢先。OK，然後陣間11、12題，我一次過就13、14題再對。OK。唔得啦，咁樣只有呢個同佢，係咪呢個嗱，suppose 每個字母咧係淨係可以有2撇嘅啫嘛，係咪？即係咧嗱，咁樣係做 C B C 得嘛，係咪？然後之後 C B C 得嘛，係咪？咁好啦，咁我呢度咧畫一條線過嚟，係咪？咁我呢度再畫多條線啦，係咪？你頭先係咪咁做？好啦，然後之後咧，因為見到呢度有2條線啊嘛，所以佢已經用晒㗎，我都話要 C 得啊，咪要係咯，要 C 得。係啦，所以就係呢度去呢度，然後再呢度去呢度。咁樣咯。我仲要寫咩啊？我唔記得咗。睇翻份 notes 應該有講嘅，見到就杯子啊，跟住咪寫埋嗰兩個特徵出嚟啊，喺張入邊啱嘅。喺度問咗。
你陣間等人哋落堂之後，我哋再攞釘書機。我記得呢度有，有揾到釘嘅，多謝揾到釘嘅。要啦，繼續定先。上面講個小故事啊，你應該未聽過。係我阿 Sir 咧，即係教我擺嗰個阿 Sir 啦，以前係讀修女學校嘅，即係喺修女教噶啦，好舊式嗰啲啦。係啊，冇錯，佢爭呢部或者畫的是唔識就啲修女打手板㗎。你收到啦？收咗學校嘅，所以天大收翻。所以話即係天主教學校係修女同神父教嘅，教拜喎，好耐之前。應該會打手吧？我咩唔知佢神父教拜喎？係啊，就即係好似體育藝術教數學咁樣咯。咁之前即係進化論同天主教成個 system 係嗌你手啲係，揾多嘢咁樣作為加嗰啲咁樣即咩？係我講成個 system 係冇錯，你有冇講邊個啱邊個錯做完就做乜十二題？I mean 十二味咯。 ？OK， I mean 進化論之前可能係創造嘅，I mean 即係你創造咗係可以進化。我 feel 到你想進行神學討論啊！好緊要嘅，已經進行不如緊。咁，而家咧，我哋就等佢仲嚟咧12題先。而家我就同你快速 go through 26分鐘。OK，小三我未做過，但係我先做咗11、12題先啦。係啦，然後之後咧，佢就講誒咩叫遺傳啊？係咪？係個體差異。係啦，就係個體差異，就係叫做嘅一啲即係唔一樣嘅地方咯。係啦，係啦。然後之後咧，其實個體差異都有關你頭先講嘅進化史嘅，不過咧，我哋就留翻後半先講啦。咁佢又講咩叫 DNA 啦，係咪？DNA 係兩條噶嘛，係咪？咁就佢都有講DNA 兩個嘅方向相反啊，OK 係相反嘅。相反即係即係咧，我哋生物學上嚟講咧，就會嗱呢啲大學嘢嚟㗎，有 DNA 咧，一條嘅一邊咧就會我哋叫做3N 嘅，因為咧佢粒原子係3號仔啦。呢邊咧就叫5N 嘅，因為佢粒原子係5號仔啦。然後之後咧，下面嗰條咧佢會係相反嘅，即係呢邊就係5N，呢邊就係3N。係啦，呢個好簡單嘅解釋嘅，係啦，呢個唔需要知嘅，OK，係啦。然後之後咧，係雙層螺旋結構，佢唔係雙層螺旋風，OK，雙層螺旋風已經冇買好耐啦嘛。係啦，然後之後我講 ATCG 嘅名啦，呢啲你唔需要記嘅，OK，係啦。然後之後咧，佢就講到少少揀嗰啲揀基配對嘅嘢啦，係啦。咁你記唔記得係邊個對邊個㗎？ A 對 T，係啦，之後 C 對 G 好似。係啦，A 對 T，C 對 G 啦。然後之後咧，你留意翻啦，C、G 之間咧係有3條嘅氫鏈嘅，係啦。AT 咧，A、T 係得2條嘅啫。即係理論上咧，A-T 係易斷過 C-G 嘅，不過咧，成個 DNA 嘅結構咧依然係非常之穩固嘅，佢係穩固過 RNA 好多嘅，係啦。
然後之後啦，都有講到咩叫等位基因咁樣啦，叫咩叫等位基因？其實我唔知，我哋知係會出唔同嘅特徵。係啦，等位基因除會出唔同特徵之外咧，佢嘅意思主要係呢個係一個佢係 friend 嚟噶嘛，係咪？佢哋係 friend 上面嘅同位嘅基因嚟嘅，即係都係對呢個咁樣。冇錯啦。佢哋通常都係控制住同一個特徵嘅，係啦。咁就另外有啲特徵咧，就係、可能啲 friend 咧就已經係雙胞胎咁樣啦，係啦，或者佢哋根本喺同一條上面添，係啦。咁咧佢就講咩叫做曼德爾定律啦，係咪？係啦，咁曼德爾定律咧就其實曼德爾咧佢信天主教喎，你知唔知？我知啊。係啦，然後之後咧，你知唔知佢細個曾經有讀啲神父嘅學院啊？係啦，咁相信你都聽過晒呢啲故事啦。咁佢最後尾讀物理學嘅，係啦。咁然後咧，其實個定律就係講咧，邊一個 friend 咧去邊一個配置入邊咧係完全係靠機率嘅啫。OK，係啦。然後之後就有啲咁樣啦，你可以睇下詳細係咁樣發生嘅咯。呢個明唔明？呢個明。好啦，然後之後咧就有講其他嘅配置啦，係啦。然後之後就我覺得呢課最難嘅就係咧佢嘅首先我哋有旁氏表啦，係咪？旁氏表就簡單，就個 fill in 啦，係咪？咁咧，然後就有圍住圖解啦，係咪？嗯。係啦，圍住圖解咧就係、你好似頭先咁畫啦，係咪嗯。 ？OK，然後之後咧就有曼德爾嘅雙重遺傳啦，OK，呢個明唔明？係啦，基本上咧其實你畫兩個旁氏表再相乘都得噶啦，係啦呢個，咁好啦。咁最後尾就講血型啦，血型有等位基因啦、等顯性啦，你記得係咪？係啦，就係上堂講嗰啲啦，係咪？咁好啦，咁最後尾咧都要講一講翻咧，就係呢啲嘅，呢叫咩？遺傳圖。係啦，遺傳圖啦，係啦，咁就基本上就係揾邊個揾有病冇病啦，係咪？然後之後揾隱性顯性啦，係咪？最後尾可能揾佢係咩性嘅遺傳，係咪？係睇染色常染色體啊，定係性染色體係咪？你性咗係咪？咁我哋就有兩個口訣嘅，我同老 Cyrus 豆出講阿爸阿媽一樣，然之後仔女同有找不同。啲冇錯啦，係同就不同。係了，即係呢度就揾不同。係啦，冇錯。咁第二條係咩？Cyrus 我做第二條咩？有記得點樣判斷佢係唔係性元素啊？不同找同。嘢算啦。揾男人。係啦，我咧就通常一係揾一個患病嘅女人啦，一係就揾一個冇事嘅男人咯。係啦，然後呢啲方法最快嘅。做完， OK，做完啦。OK，佢係抄完。我自己做㗎，我真係自己做。然後之後咧揾佢係咪 Y 連鎖咧，就睇有冇兩個患病得㗎。好快咁講有一次。OK，係睇兩個連續患病嘅男人就係 Y 連鎖。唔係，如果冇患病嘅女人咧，你就可以話佢有機會係 Y 連鎖；如果有患病嘅女人咧，你就唔可以話佢係 Y 連鎖㗎。因為女人係 XX。冇錯，係啦。嗰個叫咩啊？有4種㗎嘛，顯性 X 連鎖，隱性嘅連鎖，係啦，仲有咩啊？仲有兩個顯性 Y 連鎖，定係隱性嘅連鎖？兩個都有可能，4個都有可能嘅。不過咧， MC 呢就係 DNC 會比較 focus 喺X 連鎖上面嘅，因為 Y 其實好短嘅。你揾男人。
差唔多係咯，係啦。咩常染色體顯性遺傳係咩？常染色體係我哋身體入邊嘅細，你見咩？身體入邊嘅細胞有23對染色體啊，23對染色體。哦，23。係啦，第1至22對係咩？常體。係啦，第1至22對最係尾嗰度係常染色體嘅。性染色體。係啦，性染色體就控制咩？性別。冇錯啦。咁體染色體就控制咩？咩啊？體染色體控制，常染色體控制啲咩㗎？最乜嘢啦？蛋白質嘅細胞。係啦，你又唔可以實話佢係蛋白質嘅，因為其實性嘅嗰啲豐富蛋白質。第23對都會控制蛋白質㗎嘛，係咪？咁你最多就係可以話佢會組成身體嘅其他細胞。OK，咁啊，咁點樣判斷佢係常染色體連鎖？常染色體連鎖或者性染色體連鎖咧，就要真係一句一句話啦。我記得個 X 連鎖係話乜鬼嘢，就係會老豆傳俾個女，跟住個仔係唔會咩咁。常染色體連鎖係咩？喺性染色體連鎖啦，而家講性染色體連鎖咧，就可能個老豆咧，我當係 X fact 係有病啦，X factorial 係有病啦，咁可能個媽咁樣嘅。如果呢個係隱性嘅話咧，咁個媽咪冇咪個特徵係冇病咯，係咪？嗯哼。咁好啦，點解話會容易啲傳俾男性咧？因為男性得一個 X 啫嘛，係咪？就冇機會有個顯性嘅嘢喺度遮住佢啦，係咪？咁如果話呢個疾病係顯性咯喎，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個男人冇病啦，係咪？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佢而家係 X，佢而家個病係顯性噶嘛，係咪？咁個媽咪有病，個爸冇病。個仔1/2。係啦，冇錯。女嘅話係1/3。你想話下？係1/3。或者咧， 1/2。簡單啲咯，我會咁咯。然後之後呢度有病啦，之後咧呢度有病啦，係咪？然後之後仲有病啊嘛，冇病啊嘛。咁即係如果咧係生女嘅話咧，有4分3機率係正常啦。OK，即係咩？明唔明？OK，咁答案咯。咁搶人心嘅時候到啦。好啦，咁基因型嘅同樣咩？呢個好清楚啦，呢個係咪？會顯示出嚟嘅等佢嘅。答案點寫先？打咗答案啊！係咪有答案嘅？係啦，咁佢就話咧係我覺得我覺得後面嗰個啲啦，決定生物某種特徵嘅等位基因組合。但係佢唔會顯示出嚟。基因型喎，隱性基因就唔會顯示出嚟啫，係咪？有機會唔會顯示出嚟啦。冇咁專心睇答案條。OK，咁咩？明唔明佢就個名？我明，即係佢係咪雜號或者順口？即係佢係咪雜號或者順口咁樣？係啦，冇錯。總之佢嘅意思就係一個等位嘅基因組合，一個基因組合啦，就決定你嘅特徵，某啲特徵咯。咁啫，我覺得呢個答案就太短啦，就唔係好顯示到啲咩出嚟咯。OK，點啊？
咁咧下一題咯喎，點透過雜交揾出呢個拉布拉多犬嘅基因型啊？紅黃色嘅，黃色擦膠之後，如果係佢抄我答案嘅，我呢個方啱，我第一個方啱嘅，我同黃色嗰個擦膠係啱嘅，呢個係你抄我，唔知唔知。係啊，雜合子嘅話就係1比1，純合子就全部都係黑色。咁問題嚟啦，咁點解我唔可以用同一個黑色嘅進行雜交？我一定要知個黑色嘅純合子。冇錯啦，一定要揾黃色咧，係因為我可以肯定黃色全部都係純合。喂，係啦，即係好似好多時候我哋做實驗啦，我哋都好想知道呢個結果可唔可以歸因於我轉咗嗰樣嘢啊？係啦，就係嗰啲我控制嗰啲健康啦，係咪？咁呢都之前我學噶啦，咁咧就睇翻佢點寫啦。佢就話係啦，第一句啱啦。然後之後咧，如果後代全部擁有黑色嘅話咧，就會黑色就係純合子啦，係咪？我就建議你寫純合子好啲嘅，我唔建議你寫大啲大啲，因為可能到時個 marker 根本冇個題目，佢就係純色嘅啫。係啦，然後之後咧，如果有黃色毛咧，咁就雜合，有黑色嘅就雜合子咯，係啦。我覺得你個答案好啲，你寫埋個 expect outcome 係咩？係啦，都係嗰句啦。我唔建議你寫代號啊。然後之後咧，要學識睇分做人，OK？係啦，咁完成呢個旁字表啦，係咪？真係小心一波啊！喂，咁樣所以話得咩色啊？我哋冇所謂啊，你揀個你中意嘅色。彩色嗰個，你撳多次嘅。係呢個，我有俾人睇唔出咯。睇得出少少。哇！繼續好啊，難睇繼續啊，睇到啦，睇到啦。係啊，好啊，呢個繼續啦。非常之好啊！我幾醒目。我就咁嘅，咁會佢咪嗰個，每個佢咪嗰一筆就張黑色嘅紙，然之後你攞支筆刮佢嗰個嘢咯，咪就係。係啊，發覺好中意玩嘅。繼續，繼續。我佢每畫一筆就會唔同顏色咯。佢咪個成個咯，你係會俾支木嘅鉛筆嚟嘅，但係嗰支鉛筆係假嘅，就係一個筆嘅造型，然之後俾張黑色嘅紙嚟刮佢。係啊，你有冇咬過？應該會咬過。細路啊嘛。會佢哋下佢就話：但係點解我全部同一樣嘅？唉，有冇而家好勁？呢個係最高喎。我哋為 Sarah 同學拍獎。淨係識好有錢，哦，都係轉翻去啊！都好睇啊！幾好啊！都知道。就幫你轉翻心，即係咁深色佢一啲單黑色嘅條款。OK，咁第二條咯，12，sorry，係12條嘅。OK，咁有兩個等顯性啦。咁等顯性嘅含義點寫？兩個等位基因係都可以顯示出嚟啊！係唔係當佢出現咗兩個唔同嘅咁類因同時出現嗰陣時，咁兩個同時都可以表現出佢等位基因嘅特徵。嗯，係啦，咁佢就係直接 exactly 呢個答案啦，係咪？能同時表達各自的性狀，係啦。同埋咧，記得係成對出現時，或者係同時出現都得。
咩？我等緊開始。得，即係遲10分鐘。遲咗10分鐘，即係遲10分鐘。OK，咁咧，係咪有我啊？嗯，係咪有我啊？不如今次俾 Ethan 答法啊。呢隻 Ethan，到你話啦。呢份要食乜嘢唔食啊？你不如畫咗個表先寫啲，因為我驚唔對稱。係對稱非常之重要。都落咗咯。喂，我呢個轉錯咗錯咗。呢個特別冇話錯。之後係你個結果係啱定？咩啊？你問你邊度？你睇出面咪得咯。係你冇得。色與綠，你個位擺錯咗啫，但係我冇擺錯。都冇事。喂，呢個健康係實喎。咩啊？誒，自己睇翻啦。呢兩個啊，佢個嘢唔一樣嘅睇法，你唔使睇次序啫嘛。眼進星係咁畫嘅，你隻先同緊你識啫，你又唔係食蛋，你姓洪噶嘛？傻講笑鳩。講笑。喂，邊個紅啊？我嘅。咁你姓咩㗎？我姓張，拎勤嘅哦，陳，我陳，我做個勤嘅。芹菜個芹啊。啱平講，冇問啦，噏冇問差過。噏咗利是。黑椒。嗱，噏咁我哋睇翻先，係啦。同學，我必須要提你啲字，如果寫靚少少。唔係嘅，我唔識用 iPad， OK，我原始人嚟嘅。唔係到時 mark 睇你份卷咧，會睇得好辛苦嘅。我用手我不能寫入。OK，唔緊要。你揾啲指甲咧，傻咁。係啦，咁記住咧，你頭先配置嗰度冇畫圈啦，係咪？哦，配置咧，其實係講咧，我哋要分開佢，究竟有咩配置可以喺呢親代度出嚟啊？係咪？咁啊基因型咧，先 F1基因型咧，先至係呢個，OK？咁你頭先配置咧就已經寫咗啦，OK？嗰啲表現型都要寫㗎。冇錯啊，表現型其實呢個係 F1代咧，你頭先寫嘅 F1代咧，應該就係表現型嚟嘅，係咪？佢表現到嘅嘢嘛。咁啊配置咧就應該係佢嘅基因型啦，係啦。咁係，然後之後比率咧就啱啦。OK，明唔明啊？嗯，明唔明啊？有冇嘢唔清楚？呢份配置係咩嚟㗎？佢只係嗰個
拉出嚟，然之後一粒 B 咁樣咯，即係出兩個特物基可以出。係啦，咁就一粒拉出嚟啦，係咪？咁配置咧就係講緊佢個結果，佢可能個出嚟個結果都係咁人嘅細胞入邊係有23個染色體噶嘛，係咪？好啦，咁咧其中係我哋就講佢就分開咗一半，咁就有46條23對，係咪？咁好啦，就有廿三條做23條為一個配置，OK？咁就配置咧就會卵子同精子結合咧就做下一代，OK？OK 嘛？咁就做第13條咯。哇，好如果要你補習就係想睇錯誤咁學習啊嘛，係啊，越強越強，係咪？嗯顯性集合係嘛？係咯，B 血型嘅顯性集合咯，係咪咁樣寫啊？可以咁講，遺傳圖解不和分。但係咧 B 血型咧，你就係講 B 血型嘅集合子就得噶啦，OK？你就唔使講顯性噶啦，OK？你做 SB 未？做過啦，對，我幫你疫情真係冇得做 SB。SB 冇乜用。你 SB 做咩嘅？他是個光研度究光合作用，唔係唔同波長嘅光對光合作用出嚟嘅影響。嗯，有趣。有咁啲有趣。你點分開唔同波長嘅光啊？佢有類式字，哦，係。點樣講 II 啊O 血型？O 血型只能被 II 出嚟啦。 ，O 血型是隱性咯，我會話，哦，或者係隱性，然後之後後面括號 II 咁樣咯。推論嗰個血型基因亦都係點啊？即係講啲咩啊？點解會係咁咧？醫生，點解佢係黐沙的。係咯，因為 O 血型只可以係陽性咯，所以就出到 B 黃先生一定係集合子咯。？OK，which is 係咁樣咯。但我少咗一分喎，我少咗一分喎。邊度？今日整一睇翻答案，佢點答你？你諗下先。你今年係咪都要翻學補習啊？你今年暑假使唔使翻學補習？嗯係咁啊，DSE 隱性，你出隱性，我覺得要講配置嘅問題。配而然之後
哎呀，我喺度畫箭嘴，嘉怡係即係黃先生個 B 型血係顯性嗰陣，逗號啲嘢係個性別子女嘅配子啊，子女嘅配子啊，子女唔會有配子嘅，我係子女嘅咩啊？都係呢個，即係 I 嗰個東西叫咩啊？咩型啊？基因型，係啦，冇錯，傑基因型。只能繼承父母。咁樣，所以黃先生如有 I，差唔多。點解兩個離心會出到一個連心咁樣？然之後根本就係離心咯。係以除離心，一離心係屬顯性咯。哇！等等，係遺傳到啊！再遲多啲。啊
B 等位基因點講啊？即係呢個 B 叫咩啊？B 配置啊，一即係佢係 B 血型嘛，代表佢遺傳到黃先生嘅 B 咩啊？俾少少貼字，你可以將 B 血型同埋耳垂咧分開嚟睇嘅，係咪？因為唔係，我已經得出咗個結論啦，就係呢個佢 細 I 係代表佢係顯性啦，咁樣咁兩個顯性，咁樣呢度集合嚟嘅，因為出咗耳垂連身啊嘛，即係一樣不同咗啊嘛，代表佢係集合嘅，然之後係 B 血型，咪代表 B 係即係佢喺依度攞嘅 B 啦，咁呢個 I 就喺依度攞翻嚟嘅。如果佢係耳垂離身嘅話，佢就係攞細 I，因為佢係連身，所以攞大 I。而佢有大 I 細 I 嘅情況下，即係已知佢係離身噶嘛，細 I 代表。咁大 I 就係連身啦。咁所以就知道阿媽係集合字 O 咯，咁樣。然之後，但係我要解釋下點解佢喺阿爸度攞咗呢個 B 配置先。唔係，一陣。哦，你嘅推測能力真係非常之好，因為咧嗱，你頭先講呢個 O 血型係顯性 O 啦，係咪？集合子 O 啦，但係 O 係唔會有集合子嘅喎，係咪？係啦，其實咧你諗多咗成件事，係咪？因為咧其實咧血型咧同埋耳垂形狀咧係可以分開嚟睇嘅。你明唔明我講咩？明啊。你係咪有啲攰啊喂？OK 嘛，OK 啊。 ？OK。因為咧，如果佢係連結住嚟睇嘅話咧，咁佢上面應該有提示俾你，或者佢下面會話你啊，你覺得佢係分開定係連埋㗎咁樣，係咪？咁但係既然冇咁樣嘅情況咧，你就可以預設咧佢兩個係分開嘅，即係呢個特徵或呢個特徵，呢個特徵或呢個特徵。OK，咁會唔會好啲？冇咁苦惱？我真係唔 relate to 血型啊。係啦，冇 relation。咁啊，換議題。因為身高有冇 relation？嗯，身高有冇 relation？你覺得？應該有啊。我都有，但係即係如果佢冇嘅話，咁你嚟做乜嘢？除非混淆我哋。佢中意俾嘢你混淆，你唔得啊？即係好似小學數學題咁啫嘛。你記唔記得你上到小五、小六嗰陣時咧，佢突然間 Yeah. 你上到小五、小六嗰陣時，佢突然間拋好多嘢出嚟，一迷惑你。我嗰陣時就係中招嘅。係啊，高度咧，其實佢擺出嚟混淆嚟嘅啫。因為咧，你記唔記得咧？連續變異同不連續變異啊？記唔記得？記唔記得？記得唔記得嘅好啦，不意思。咁身高即係高度啦，係連續嘅不連續變異啊？連續。不連續呢個咧，諗咩啊你？我哋你咩諗啊？好揼波鐘得唔得？你講我識咪得咯？我唔識，我講咗，到你講。你啱啱答咗咯。我老吹咁樣，擇一有幾難啫？我賭我賭迪蚊連續買定離手咯喎，係咪我應㗎？迪蚊驚迪蚊啊！好啦，其實咧高度咧係連續變異嘅。佢點解係連續變異咧？因為即係佢係一個數字嚟噶嘛，佢唔係一個 category 嚟噶嘛。咁其實咧，有人160都可以有人16150咁樣噶嘛，係咪？佢係一個連續咁噶嘛。咁中間咧就一定有好多人咧就最多嘅，係咪？就可能喺香港嚟講最普遍係165嘅身高，係咪？係啦。係
搞笑嘅，我唔信佢兩個七嗰個。係啦，可能喺香港嚟講就165啦。但係咧，你見呢啲血型啊、耳垂形狀嗰啲咧，就有幾個 category 我哋可以排係咪？佢一係 A 型血，一係 O 型血係咪？或者一係 B 型血，一係 AB 型血，就冇中間嘅係咪？我唔會突然間出現咗 ABO 型血嘅係咪？哇！佢咁死變異啦，人，都係死啦，我唔會突然間出現咗變異人噶嘛係咪？超所以咧， A 唔係 A，我係冇中間點嘅，我淨係有4個唔同類別嘅啫。耳垂形狀我都係得2個唔同類別嘅啫，我冇得話佢係半離身半垂連身嘅係咪？我冇得話佢75%連嘅係咪？一係連一係離嘅啫，兩個嘅啫係咪10%係嘛？10%女人，你係你喎， ？50% 男人50%女人嗰啲應該去咗泰國變性係咪？係啦。係變異性先係。咁好啦，咁如果高度咧，我哋知道佢係一個連續變異嘅話，咁係咪一個極端嘅人就會可能係 A 型血，一個端嘅人係 B 型血咧？或者一個極端嘅人係與水而生咁樣咧，就其實未必嘅，OK？因為就太多高度啦，同埋咧其實冇關聯嘅呢三件事，OK？OK，明唔明啊？明唔明我講咩？嗯，成鏟呢個咪得咯，咁樣直接嘛，你成行高度揀走佢咪得咯，都唔關事嘅。唔知點講，但係我可以解釋到，即係咁樣，睇下先。因為佢兩個都係以蛇嚟生，你咁佢係 dominant 嘅話，佢就會出呢個咯，然之後我配子出咗呢個，咁佢咪生咯。OK 嗱，記住一個少少嘅嘢啦，其實你呢個啱噶啦，OK。但係咧，記住，當你要話同一個嘅等位基因嘅時候，要用同一個英文字母代表，OK。即係如果你帶 X 嗰個就係 X 啦，係啦。同埋咧，我非常之唔建議用 X 或者 S 嗰啲嘅，因為 X 同 S 大街同細街其實差唔多啫嘛，係咪？呢度你計數嘅，真係冇問題嘅，因為咧，你就寫到個，或者如果你用 E 啦，你一係就寫到大 E 係咁，細 E 係咁，OK。或者如果你用，或者如果你用 S 啦，一係就同我寫到個大 S 係咁，細 S 係咁。我哋潦草，呢個潦草細 S 我知啊，呢個 O 咧唔係嘅，潦草 S 咁樣嘅，冇問題。 ，OK。，body 總花之要令到佢方便自己，容易啲睇，亦都方便個 marker，OK。或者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將個大 S 寫到咁樣都冇所謂嘅。正常 N 得唔得㗎？嗯正常 N 得唔得㗎？啊，大 N 同細 N 好易睇啫嘛，係咪？就算你寫得幾料，你都唔會寫到個大 N 細 N，係咪？我即係寫 A 都得㗎，係咪？因為啲容易分啊嘛。總之就係唔好寫啲咁嗯搞亂嘅字母咯。我而家睇緊個答案，思考緊。嗯，
獲取可唔可以用獲取呢個字？可以。呢就啲噏咗個 dominant 出嚟，你其實咪想到英文翻譯？冇所謂。成個都讀唔到，啊？成個都讀唔到。冇揀到英文版喎，當初。呢個印份英文 note 出嚟，你會唔會有興趣想睇？我有興趣，但係溫書唔會用到。因為你份屋士多你份屋士多英文。獲取點寫啊？獲得個獲，你寫到因為受精係隨機咗，咩孖生喎？咩手機先？係喎，阿 Cheng 啊，諗翻之前你係咪第15課係人體人類後代嗰課？你係咪第15課係人類繁殖啊？最熟。咁冇上堂嘅，你問佢。我問毛主席咯。問邊個啊？仲係封毛主席。毛主席，中國偉大嘅毛主席。有好多毛水嘅毛主席。我知啊，我佢毛毛啫。張偉峰擺咗第15課係咩啊？好得。其實咧係因為人體繁殖嗰課入邊咧就有你嘅答案啦。因為佢兩個佢排咗嘅時候排咗兩個卵之後，每一個同一個精子結合，所以佢遺傳咪唔同咯。啱啊，咁嗰啲叫咩？咁嗰啲叫咩孖生？兩雙生。冇錯，第二卵相生啊，一兩種孖生噶嘛。差和嘅。咦嚟㗎？傻鳩。我哋俾啲獎 Sarah。你而家咁啊嘛，咪俾掌聲啊！我同答唔答到啊？你答唔答到啊？答唔到，2分俾你啦。好。2分俾你啦。咁係咪你兩個都做第13條啦係啊。 ？OK，咁我哋睇答案啦。誒，咁咧就係唔係 Cyrus 答咗 B 條先都好睇答案。我答 C 條，係咯佢答 B 條啦。佢咁啊。好，我哋淨係睇 A 答案係咪？係。
好啦。吉聲，你吉聲，吉聲。然後 A 答案咧就係、首先咧就要類似立論先啦，係咪？就係呢個基因型啦，因為佢血型 B 型啊嘛，至少要有一個啦。O 型必定係呢個啦。我係非常唔建議呢隻簡寫嘅，係啦。然後之後咧，各取一個特異基因啦，必定擁有一個啦，係咪？嗯。就類似係咁樣啦。然後之後咧，bio 通常呢啲題目咧有個答題框架嘅，OK，就係睇翻親代，就係講翻佢至少擁有一個咩基因啦。然後之後咧，他的基因又至少擁有一個咩或者必定係咩啦。然後之後咧，後代必須從父母二人各取得一個咩嘅等位基因，係咪？所以就發生咩事啦？OK。呢個就係類似嘅答題框架。OK。係啦，只適用於呢一課嘅答題框架。OK。你張紙喎。OK，咁第 B 紙。 B 條邊個答喎？小食羊使唔使啊？佢啊，哦，顯性，因為老豆老母都係異常離身，而子健係異常連身啦。如果異常連身嘅等位基因係顯性嘅話，咁作為子健基因嘅提供者，即係佢哋父母咧，如果佢係嗰個異常連身嘅等位基因係 dominant，咁佢哋嘅老豆老母都應該為異常連身啦，係咪？因為如果父母冇異常連生嘅基因嘅話，子健係唔可能獲取到異常連生嘅兩位基因。係啦，就係話父母異常連生就係顯性啦，係咪？因為佢顯性一定 show 到㗎。然後之後咧，佢又可能係雜合子啦，就攜帶住一個異常嗰叫咩？異常連生嘅等位基因啦。OK，最主要就係講佢有可能攜帶呢樣。OK，我哋就咁寫二人生生啊，解釋都唔解釋啊，贏都杯贏，贏都杯贏啊，識嘛？我唔識。然後之後咧，同我哋頭先嘅答題框架一樣啦。我哋講佢各自必定至少用一個異常離生嘅等位基因啦。OK，然後之後咧，佢子健咧就係連生啦，佢至少用一個異常連生嘅等位基因嚟嘅。OK，所以黃生黃題咧至少有一個人咧係雜合子嚟嘅。然後之後咧。淨係得顯性可以表現到出嚟啦。如果答合子嘅情況之下，我明啦，你明啊？懂了。係啦，如果你呢題目咧，你可以提翻呢題，呢題就係一個完整嘅答題。疊上去啊嘛。係啦，冇錯，就係層層疊。好似泰國嗰啲班蘭切實糕咁樣。你中唔中意食班蘭切實糕？咩嚟？中意食糕啊？你唔中意食糕？食酥糕。食甜添啊你。班蘭切實糕咧就講緊係用啲類似係。係咪綠色白色？綠色白色。係綠色白色嗰個。呢度附近有間鋪好出名賣嗰啲。食酥糕。好啦，C 題邊個答案？哦。係啦。輕鬆鬆等要將。咁點解佢孖生啊？因為佢哋係兩個同嘅兩個卵子對兩個唔同嘅精子結合，跟住兩個核子都有唔同嘅染色體，性染色體。重點係講咩啊？咩講嘅？二卵雙生咯。係啦，冇錯。咁咪就咁答二卵雙生得唔得㗎？得。你個七。你可以講佢係二卵雙生，二卵雙生。死垃圾再叫啊！多我一條染色體唔喺度。所以有即係兩個精子，兩個唔同嘅性染色體，兩個配置都會帶有唔同嘅性染色體。OK？唔得啦。係咯。但先在唔好同佢講嘢。我應該仲有時間可以做埋第14題嘅。如果你快呢節題太有挑戰性啊！哇，兩粒星。我相信以你嘅聰明才智可以做到。喂，一星去做。喂，五星星喎呢題，都先達到。萬張。
喂清下邊個啊？數學黑沙沙個咧，係陳茂波、唔係英文啲神靈嗰個，麥張咯、數學嗰啲星萬志豪咯，係咩？係啊，唔係你又知啊？孖張數學定識？唔知啊，你講英文我就係諗到麥張啊。陳茂波嘅數學都唔識聽啊。陳波頭啊，近啦，陳子仲有起碼 A 條先。起碼 A 條，咁我做 B 條啦。好啊，非常之歡迎你。因為有病啊！乜性連鎖係點啊？即係由 X、Y 染色體控制啦。冇錯。不是性連鎖，你話你俾你聽不是性連鎖啦，係點解咧？因為男性唔可以傳男性咯，一號唔可以傳三號咯。如果係性連鎖嘅話，如果唔係性連鎖嘅話，嗱，小心呢十題啊！冇錯了。let's say 佢係隱性，OK， Let's go。兩個係雜字，兩個咁我好簡單就係咁咯。好難咩？因為邊個？你點啊顯性嘅話，唔係我即係成日會有。 ？OK。好簡單啫喎，其實好簡單啫喎。唔，因為唔係，如果呢個有病嘅話，咁即係話 Y 一定有問題啦，即係細嗰個係隱性啦，我度。係，等等，我哋頭先講咗咩？嗯，先講考決嗰時講咗，同找係啦，同冇得同啊，冇同係。同啊，第二個係咩啊？唔記得。同啊，如果係性連鎖嘅話，第一個係揾有病嘅女性先嘛，第二個就揾有病嘅男性嘛，係咪？ 6咯。咁好啦，如果女性有病嘅話，咁佢可唔可以係 Y 連鎖啊？唔可以。可以。係啦，因為有女性係有病噶嘛，所以唔可以 Y 連鎖咯。嗯嘅。嗯，係啦，咁就已經係一個 Y 連鎖嘅實驗唔使做啦，係咪？係啊。係啦，咁1同3睇到咩？1同3冇睇到咩？如果佢 X 連鎖嘅話， Y 呢個嘅男人病 Y 係一定係 Y 傳落去，即係有機會係 Y 傳落去。但係如果係 Y 傳落去，呢個就冇事，咁代表個病毒係隱性，係咪？ OK，個病毒係隱性嘅情況下，我唔記得咗要講咩。小心審題。個病毒係 Y 嘅情況下就要小心身體啦。我要唔係性連鎖，點樣證明佢？張式要答，當我咩嘢？我當你係張式要。好答。你頭先話頭先話個病毒可以係個疾病可以係隱性啊嘛，係咪？嗯。好啦，但係呢度寫咩？ A 啊，佢顯性，佢顯性等為基因嘅呢個疾病。咁所以個男人一定有，呢個男人都一定要有病。咁如果係呢個 Y 嘅情況之下啫嘛，但係你頭先講咗佢冇可能 Y 嘛。嗯哼。我哋頭先講咗冇可能 Y 噶啦，嗯。係咪？咁如果佢冇病，係咪？咁咪即係一定要係隱性咯，唔係，sorry，即係兩個一定唔會帶病毒咯，係咪？一定要係純合子咯，係咪？嗯。咁好啦，咁佢純合嘅情況之下，佢有病，可唔可以定到呢個有病啊？
呢個純合，可以呢個有病，但係呢個一定要有病。呢個點解可以有病？因為佢係顯性基因，Y 係顯性。唔係我冇嘢喎，唔可以啊。係啦，因為點解 Y 我哋證明咗 Y 唔可以嘛，係咪？咁即係一定係俾 X 嗰度啦，明唔明？嗯。明唔明？即係我因為呢度呢個6就顯示咗病毒唔會係由 Y 染色體去傳播。係啦。然之後又由呢度知道阿媽係隱性，係。然之後就可以，然之後再靠呢度就可以就三號仔有病，係所以3個仔有病，但係 Y 可以傳播病。係啦。如果係 X 傳嘅話咧，咁佢就應該冇病嘅，係咪？所以咧，同呢個我哋就可以推測到咧，佢唔會係性連鎖。OK？叫咩啊？啊，重新我哋嗰兩句口訣啦，係咪？咁如果佢係我哋要揾顯性隱性嘅，咁就同就不同啦。咁呢個你已經好熟悉啦，係咪？咁如果係性連鎖嘅話，第一個就睇有病嘅女性，係咪？咁如果有病嘅女性就唔可能係 Y 傳嘅，係咪？明？明，因為 Y 唔可以有。係啦。唔可以有。咁如果咁第二個睇有病嘅男性咯，係咪？咁如果好似呢個咁啦，佢兩個都係冇病嘅 X，一個有病 X 就唔可以咁啦，嗯哼。就唔可以傳到嚟呢個有病啦，係咪？係咪？即係啲字眼上嘅問題啦。我哋呢啲就會叫做係疾病，唔會叫做病。OK？嗯。好。咩明啊？明。真係明啊嘛？明。即係呢度睇到唔可以由 Y 啦，係冇之後錯。再由呢度解釋咗，呢度係可以由 X 啦。係啦。即係因冇錯。為因為 X 係陰性嘅，呢個係隱性，係咪？但係如果呢個係隱性嘅話，咁佢點樣嚟嘅咧？係啦，冇錯。因為佢就小心審題，因為佢上面咧通常都會俾啲牽指你嘅，例如話佢呢個疾病咧就係顯性嘅，係咪？係啦，所以我成日叫你小心審題就係咁樣啦。OK？你明？get 唔 get？Sarah get 唔 get？就冇聽到。怪咗邊個題？好勁，好勁！邊個問你啊？咦？知唔好掂我，唔俾掂我。睡着覺，起來單挑。掂我死嗎？起來單挑。掂我死嗎？你不死嗎？張台都死嗎？係啊。係人，係張四日加油！咩啊？我哋要落堂㗎啦，快啲啊，做出太陽台。好，好啊。非常之好啊。係字體啦，都係啦。唔該話寫得靚少少，到時個 marker 睇你睇得好辛苦㗎。然後之後咧，記住吞袋嗰個。iPad 寫係核突啲，因為抄答案因為線啊。OK，個體六，個體七。Oh no！明唔明？然後個體六、個體七嘅 label 之下咧，就先寫翻佢哋嘅基因型。OK。線咧就要畫直佢。畫直佢啊！聽唔聽到啊？打手班嚟。啊？打手班。係啊。然後之後咧，係啦。有病。你做修女打你啲神班係咪？唔係有病先。好啦，記住啦。然後之後咧，頭先同我哋頭先講咧，因為個體六冇威染色體嘛，佢仍然有病嘛，所以就唔係威連鎖。然後之後咧，點解唔係 X 連鎖咧？就因為喺個體3嗰度睇到，所以咧
嗰個疾病咧就唔係 Y 連鎖，都唔係 X 連鎖啦。OK，就係常驗色體出問題啦。OK，OK，記唔記到？所以我翻屋企再睇過。OK，咁我下堂。即係我翻屋企自己睇下。驚你個 friend 唔識啫。陣間1,800蚊嘅佢唔識啊，佢唔懂啊。佢係 Face 我暫時下星期日都會上過，get 唔到喎。